Hi YouTube，I'm Jackie。咁今日咧，其實就要講呢個嘅麥法蘭嘅都係 T60嘅裝甲啦，不過係可口可樂版嘅。咁啊，其實你玩 game 都會有呢個 skin 噶啦，一定買嘅。因為喺個世界，瓶蓋係最值錢嘅。首先你都真係有少少 hea 啦，個盒咧就同之前嘅 T60係一模一樣嘅。不過佢即係打咗個咯，呢個係 Cola 版嘅 T60咯，咁樣嘅。就咁睇咧，其實同之前介紹 T60上年啊都差唔多係呢個時間係差唔多嘅。我啲槍都冇換啊，都冇改色添啊。即係我覺得，喂大佬，你個 skin 都油咗。正常嚟講喺 game 入邊 T60係呢啲槍係有一啲 Cola 嘅色噶嘛。因為我以前玩 Fallout 76嘅時候咧。佢有 skin 一 set 買嘅，除咗呢個即係 skin 啦，仲有槍咧會換埋佢嘅紅色嘅。咁但係佢會擺明呢啲武器就係冇換嘅啦。咁即係之前你買 T60係突出嚟噶啦，有兩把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個都唔覺得佢有新上色啦，因為如果上色應該係呢隻色，呢隻紅色嘅咁樣嘅。跟住呢啲槍嘅更加冇換添啦。一模一樣嘅，把劍亦冇換成 Coca-Cola 嘅版本，係啦，同舊嗰把基本係一模一樣嘅。跟住槍啦，都唔覺得佢有換到嘅，因為如果你應該呢個版本你應該全部上晒咗紅色噶嘛，佢都好似冇上啦，同呢啲配件一樣嘅。跟住手咯，手就好明顯有上色嘅。一樣啦，同方呢個嘅 T60嘅動力裝甲係一樣嘅，都係有拎槍嘅武器啦，拎手型嘅武器啦，拳頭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有上到嘅，就上到一隻係可口可樂嗰個罐嘅顏色嘅。我覺得呢個就有用心嘅，係啲武器 hea 你啫。其實武器就應該全部都要上晒，最低限度你都上紅色啊，唔係嘅你都唔使你換塗裝啦。放埋 T60。咁其實主要係顏色唔同嘅啫，設計啊、圖入邊啲塗裝唔同，其他咧個帽啊，所有嘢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即係你見到呢個裝甲就一定要買啦。佢係冇換到連個鬆計都一樣嘅，呢個位置都係比較鬆嘅，呢個都係比較鬆，呢個更加鬆添啦。咁可能係即係啲工廠大媽嘅層次問題啦，但係佢個鬆度啊、可動啊，基本都冇變嘅，我就覺得唔需要再講啦，因為一樣嘅嗰度，你睇翻條舊片咪得咯。我都費事介紹啊，簡單講下嘅，都係咯，呢啲咁嘅單關節啊，跟住有一個蓋啊，隻手可以咁轉動啊，上身啊，個頭啊，咪即係同舊嘅係一模一樣嘅。跟住擘唔大啊，其實可動好低嘅啫。咁但係動力，之前以前都講啦，動力改革，所以你都冇預佢有咁高嘅可動啦。係啊，跟住佢呢個好似一樣嘅，都冇做到呢個嘅接地嘅。但係明明其實佢個設計就好明顯係似有接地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冇就俾你啦，咁樣嘅，咁樣隻腳仲可以咁坐低嘅啫。同之前一模一樣嘅，我都係唔想重複啊。喂，要嘅不如睇翻之前嗰條呢條片啦，T60嗰條片啦，係啦，順便估下舊片啊嘛。舊片就有解釋嘅，一模一樣。好啦，反而咧係想講下佢個塗裝嘅細節啦，所以就 hold 多少少嘅。咁中間咧就有可口可樂啦，嘅 Cola 嘅配色紅色同埋罐嘅顏色啦，仲埋白色啦。跟住佢個頭燈啦，其實真係上色嘅問題。跟住同埋有啲星星啦，雖然嗰啲星星咧，嗰啲黃色嘅星星咧，同埋下邊嗰兩個星星嘅位置咧，個感覺上咧好似我國嘅國旗啊，中國嘅國旗係啦，即係中國嘅旗啊，好鬼似。係啦，唔知係咪特登嘅咧？係咪？
即係我唔知點解即係我喺有冇買過呢個 skin 嘅喺 Forge Look，佢都係差唔多咁嘅設計，但係我又覺得冇佢嗰個咁強嘅中國國旗嘅感覺喎。係啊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而家個上色上到咧，嗰個星星個顏色就真係好似咯。咁跟住仲要就有兩個可口可樂嘅女郎啦。喺呢個腳嘅位置咧，都有星星嘅。跟住下邊有個白色嘅咧，紅色白色嘅設計啦。跟住隻腳就係一個白色嘅，咁佢成個一致性都好好嘅，咁樣嘅嗰啲設計。跟住呢個位就係銀色嘅，跟住呢個位白色啦，呢個肩膊位，呢個位白色啦，紅色啦。跟住呢個佢嗰個核電池嗰個。裝核電池嗰個位啊，應該係呢個位嚟噶嘛？即係或者唔係裝核電池，應該係打開個機艙扭嗰嚿嘢，係啦，係呢個就銀色嘅。跟住呢個啤領咧就好似可口可樂個蓋咁啦，都係銀色嘅。跟住呢度有白色啦，其餘都係紅色。跟住呢度係有上到一啲舊化嘅，兩邊唔同嘅，仲有少少白色嘅油漆喺呢啲位置嘅。我覺得呢個塗裝係算幾精美嘅。係啦，跟住仲有上到少少，佢有少少舊化嘅，我又覺得都係有幾有佢嘅風格嘅。係啦，跟住佢個頭啦，銀色啦，咁我覺得係算係幾好嘅。係啦，個塗裝零零舍舍個裝甲呢個位置係一個比較銀色嘅狀態。我哋對比翻佢之前出嗰個 T60 普通個灰色嘅版本就知噶啦。係啦，佢都係上舊化嘅。咁就全個都係灰色嘅，呢啲位置手都係灰色，好明顯呢個晒新嘅係靚好多嘅，咁都係通用嘅啦，啲配件啊武器啊，後邊啦，係啦，呢個位都上咗一個好似可口可樂嘅啡色嘅，呢個位置啡色，咁呢個位係保持一個深灰色嘅，所以係唔同嘅。跟住呢啲位置咧白色啦，大家都有做舊化啦，咁都係好明顯個配色係唔同咧，呢啲我覺得佢就真係幾用心嘅，就冇 hea 你嘅。不過奈何係啲武器就 hea 你咯。咁啊，最後啦，我覺得值唔值得買咧？中意呢個 skin 嘅可以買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啲武器就真係比較 hea 咯，冇乜特別係咁多咁嘅。咁個高度對比其實就同之前嘅 T60係一樣嘅。咁其實我覺得搭 SKF 啱㗎，因為佢動力裝甲其實大啲啱嘅，始終佢其實都係7寸嚟㗎嘛。你就算放條女落去，佢都係一半身高都啱嘅。咁裝甲梗係即係大啲合理啊！你着個人上去㗎嘛，所以就好奇怪嘅。我呢個比例我中意嘅。我冇買另一個系列，就係佢 Fallout 電視版嗰個系列，但係嗰個系列我唔知點解咧，啲人就好似縮水咁咯，好奇怪咯，我覺得係裝甲都縮水啊！係啦，但係即係佢縮水得嚟咧，啲人就啱呢啲裝甲咯。但係調翻轉咧，我印象中如果係 TV 版嘅動力裝甲咧，係矮過呢個7寸嘅，係反而係1:12。係啊，人咧就啱比例嘅，啱啱佢嗰個同你睇翻電視都差唔多啦。佢嗰個頭去到嗰個裝甲個胸口，其實真係差唔多嘅啫。好啦，係咁嘅，咁啊條片就係咁多啦。我都要繼續，即係呢排咧就主要有個問題就喺度對抗 YouTube 啦。YouTube 就話我啲嘢話要係 AI 用大量製作，我心諗我用心製作，你都話我大量製作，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咯。咁變咗有好多嘅新嘅規則同埋新嘅探索，會喺呢幾個月度不停改動啦，咁樣嘅。而係咯，咁我再有即係而家都改咗期㗎啦，我而家都唔會逢星期三出片嘅，我都會係唔係好定期咁出啦，同埋係咯，盡量都要想維持到一個禮拜一條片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唔講下次再見，我哋亦唔講下條片再見，睇下我開乜嘢啦，下次。